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喺今日嘅福音之中，耶穌佢講咗一句聽起嚟可能令到人感覺到驚訝嘅說話。佢話：我嘅離開其實對你哋係有益嘅。究竟點解佢會咁講呢？咁佢就解釋啦。佢話：如果佢唔離開，嗰位護衛者聖神就唔會嚟臨。而當聖神嚟到嘅時候，佢要使到世界對罪惡、公義同埋審判有所領悟，並要引導我哋進入一切嘅真理。佢嘅意思就係話，即使佢當時親自喺人世間，但係仍然有好多嘅人唔相信佢。佢哋親眼見過佢，親耳聽過佢，甚至親眼目睹過佢所行嘅一切嘅奇蹟，但係佢哋嘅心仍然係封閉嘅。咁呢個正正就係我哋需要聖神嘅原因。耶穌帶嚟咗救恩，但係卻係聖神使到呢一份嘅救恩喺我哋之內生根。聖神唔單止係對我哋嘅耳朵講話，而係更加重要嘅係對我哋嘅內心講話。佢唔單止係圍繞住我哋工作，喺我哋嘅身邊周圍工作，更加重要嘅係佢喺我哋嘅靈魂裏邊工作，使到我哋唔單止係去聽見真理，更加能夠去接受真理，因真理而悔改，並且被真理所改變。現在假如耶穌佢講俾當時嘅人聽，提醒佢哋絕對佢哋需要聖神嘅，佢哋需要聆聽聖神嘅。如今豈不是更加為我哋嚟講係更加迫切咩？我哋現今生活喺一個比以往更加嘈吵嘅世界，我哋嘅手機不停咁震動，我哋嘅信息每一日都跳出嚟，無時無刻，影片、廣播、通知、短信、電郵，各種群組嘅信息沒完沒了。我哋一早起身嘅時候就會睇手機，我哋瞓覺嘅時候亦都去睇，無聊嘅時候、緊張嘅時候、等待嘅時候、無時無刻，甚至係同人交談或者聆聽別人說話嘅時候，我哋都會去查看。坦白老實講，如今嘅人，大多數嘅人對於單只係靜坐係感到不安，呢種嘅寧靜感到不安。但係問題係，我哋嘅生命如果讓呢一啲嘅噪音去淹沒，我哋又點能夠聽見嗰啲好微細嘅聖神嘅聲音呢？嗰位真理之神嘅聲音呢？所以我今日我想講嘅題目就係，當我哋錯誤去使用呢啲電子設備嘅時候，佢所產生嘅危險，包括手機、網絡、社交群組、社交媒體。呢個唔單止係影響緊我哋嘅時間，更加影響緊我哋嘅靈魂同我哋嘅靈性生活。因為聖神仍然都同我哋講話，但係問題係，我哋仲有冇呢一個聆聽嘅能力呢？今日有好多人沉迷咗手機同埋社交媒體，而自己卻毫無察覺嘅。其中一個重要嘅原因
就係我哋所謂嘅多巴胺獎勵機制。嗱，多巴胺咧係我哋大腦裏邊嘅一種讓我哋感覺到歡愉嘅一種嘅化學嘅物質。所以每當我哋收到一個讚、一個訊息或者係新嘅通知，其實我哋嘅大腦就係釋放咗一啲嘅多巴胺，讓我哋感覺到好好，甚至係短暫地嘅興奮。咁久而久之，我哋大腦被訓練去渴望呢一種嘅感覺，於是我哋不斷去查看手機，即使冇新嘅嘢嘅時候，我哋同樣都係咁樣做。所以如果我哋發現自己起身10分鐘之內就忍唔住要攞起手機嘅話，又或者食飯嘅時候，我哋冇辦法停止去查看手機嘅時候，咁就可能我哋就已經陷入咗呢一個循環機制嘅徵兆。嗱，好多人呢，今日沉迷電子設備嘅另一個原因呢，就係我哋叫做錯失恐懼症。我哋擔心，如果我哋唔喺線上，就會錯過好重要嘅事情。可能係一則新聞，可能係一個好笑嘅貼文，又或者係大家喺討論緊嘅流行嘅話題。於是我哋不斷去更新，不斷去瀏覽。如果冇辦法上網嘅時候，我哋內心會感到呢一份嘅焦安，呢份嘅焦躁不安。所以當然我哋現在我哋亦都好常見人哋將手機當作逃避現實嘅工具。人生好多時候可能好大壓力嘅，或者有陣時會有遇到痛苦，或者甚至係無聊嘅時候，而社交媒體正正就成為咗逃避面對現實艱難嘅一種嘅方式。所以如果我哋一感到壓力嘅時候，就攞起手機，而唔係去祈禱，而唔係去與人去交談，咁其實呢一個係一個警號。另外，好多人用社交嘅媒體去尋求被重視或者被喜愛嘅感覺。當我哋發文，我哋希望獲得別人嘅認可，一個讚，一個愛心，一個留言。當我哋得唔到呢一份嘅回應嘅時候，我哋就會感覺到失望，甚至受傷。如果我哋嘅情緒會因為一篇嘅貼文嘅讚數而有起伏，咁可能就代表咗我哋嘅身份感已經係同網絡形象去綁埋一齊啦。有時係我哋嘅沉迷，可能係出於習慣性嘅，變成咗自動嘅反應。我哋排隊嘅時候，對話中斷嘅時候，甚至喺彌撒、祈禱、聽道理嘅時候，我哋都不自覺咁樣去玩手機。如果你有呢種嘅情況，其實你唔係唯一一個人，但係呢個係值得注意嘅事情。手機同埋社交媒體嘅上癮係可能係表面上好似睇落去唔係好嚴重，但係其實事實上係慢慢咁改變我哋嘅大腦，使到我哋遠離真實嘅生活，而更重要嘅係佢會埋沒咗天主聖神佢微小嘅聲音。今日我哋嘅社交媒體我哋喺社交媒體上面睇到嘅好多嘅內容，恰恰就係與聖神要傳達嘅信息背道而馳。正如今日嘅福音中耶穌佢話，當聖神嚟到嘅時候，首先係要使到人認識佢自己嘅罪，好使到我哋能夠歸向
天主。但係喺我哋網絡世界上邊，我哋睇到嘅並唔係咁樣。網絡嘅世界唔單止唔認罪，甚至時常將罪合理化，甚至美化。例如講大話、搬弄是非、不潔嘅言行，經常被包裝成為做自己、有勇氣、真誠地面對內心等等等等。比如有人去講不雅嘅笑話或者不當嘅內容嘅時候，然之後佢會話呢啲只不過係講下笑啫，唔好咁認真啊。其實正正就係耶穌佢所講嘅，因為佢哋唔相信我嘅意思。因為如果我哋唔相信基督係真理，咁樣我哋就唔再相信，唔再認為罪係傷害人嘅，而只係稱之為自由。而呢一種嘅態度喺電子媒體上面係特別普遍嘅，好多人熱衷於指責別人，卻從來唔會反省自己嘅過錯，好似自己係從來都冇犯過罪，只係別人嘅問題。耶穌佢話，當聖神嚟到嘅時候，佢要指示我哋乜嘢係真正嘅公義，乜嘢係天主眼中嘅正義。但係社交媒體卻顛倒是非，追捧名氣甚於良善，重視外表勝於品格，個人嘅意見取代咗天主嘅真理。我哋就諗下呢一個取消嘅文化，表面上好似睇落去好似好講緊正義，實際上只係攻擊緊人，用恐懼去控制其他人。呢種冇憐憫、冇寬恕、冇真理，只有怒氣、只有噪音嘅行為。好多嘅年輕人為咗迎合網絡嘅風潮，而去模仿一啲完全違背德行嘅事情，服從、謙遜、貞潔嘅行為，而最後失去咗人生真正嘅方向。而最後耶穌佢話，當聖神嚟到嘅時候，佢會提醒我哋審判係真實嘅，我哋都要為自己嘅選擇而去負責任嘅。但係網絡讓我哋好容易去忘記呢一點，我哋甚至時常去攞天堂同地獄去開玩笑，或者將死亡同埋後果拋諸腦後。好多人佢話，反正天主都愛我㗎啦，所以我可以做乜都得嘅，以為恩寵就係可以唔需要悔改嘅。亦都有人佢拒絕寬恕，但係佢會發一啲所謂保護自己平安嘅金句，完全漠視關於憐憫嘅呢一份嘅真理。當呢一切讓我哋麻木，活得好似永遠唔需要喺天主面前交賬嘅一樣，但係事實上，我哋知道，我哋終要去面對天主嘅。如果我哋太忙去玩手機、去爭辯、去炫耀，我哋係永遠冇辦法聽見聖神嘅聲音。因此，今日嘅書信之中，聖雅各伯佢提醒我哋，佢話你哋應該要爽快咁聆聽，遲於說話，遲於動怒。但係社交媒體教我哋完全相反，所以如果我哋唔警醒嘅話，我哋不但會錯過咗聖神嘅訊息，甚至會將佢嘅聲音徹底地去淹沒。
現在我哋發現自己，如果我哋發現我哋自己陷入咗呢一種不斷查看手機、迷失喺呢個社交媒體嘅循環之中，其實我哋唔需要氣餒，因為有啲好實際嘅而且可行嘅方法係可以幫助我哋能夠走出呢一個嘅困境。好多靈修學家佢提到，我哋要每一日都要去培養呢一個沉默同埋祈禱嘅習慣，而以佢作為開始。每日我哋起身嘅時候，我哋唔好去掂手機。喺掂手機之前，我哋嘗試去先安靜地同天主去相處10分鐘，將我哋每一日嘅第一個念頭去獻俾天主，而唔係獻俾網絡。呢一個小小嘅改變，就能夠幫我哋重新去調整整日嘅節奏。而接着我哋要有意識地去規劃幾時同埋點樣去用手機。我哋唔好因為無聊就玩手機，關掉嗰啲不必要嘅通知，設定固定嘅時間去查看信息。我哋要記住嘅係，手機就好似火一樣，用得啱嘅時候佢可以幫助我哋，但係佢用得唔好嘅時候，佢可以徹底毀掉我哋。所以我哋有節制。比如講，當晚上9點之後，我哋唔好再掂手機。食飯嘅時候唔好去睇手機。而呢啲好少嘅做法，其實就係幫助我哋，甚至係比我哋想象之中更加能夠有大嘅幫助。而我哋要定期去做良心嘅省察，要時常去辦告解，因為聖神時常就係藉住呢一種安靜嘅時刻，去讓我哋睇到靈魂正在受傷嘅地方。如果我哋唔確定我哋究竟自己係花咗喺幾多時間喺網絡上邊，其實我哋可以去 download 或者去下載一啲嘅軟件，去幫助我哋去了解我哋究竟花咗幾多時間。呢啲數字其實往往係會令到人哋大吃一驚嘅。一旦我哋開始減少使用手機嘅時候，我哋都需要用更好嘅事物去填補空出嚟嘅時間。所以，與其玩手機，不如睇聖經。一開始嘅時候，我哋可能感覺到唔習慣嘅，但係就算係每日15分鐘，都會帶嚟好明顯嘅轉變。我哋唔好忘記同真正嘅人去建立連結。我哋沉迷手機嘅其中一個原因，就係因為我哋嘅孤獨。所以要抽時間去同家人、去同朋友去傾偈、去散步、去運動、去玩、去讀書、去祈禱。慢慢咁樣嘅時候，我哋就會重新去揾到嗰個做人嘅感覺。我呢一篇嘅道理並唔係叫我哋完全同科技去隔絕，或者甚至去仇視佢，而係我哋要學習有智慧地去使用佢，並且重新去俾天主一個喺我哋心中講話嘅位置。親愛嘅弟兄姊妹們，我哋現在活喺一個吵鬧
驕傲、憤怒而又分心嘅時代。但係我哋作為基督徒，我哋蒙召嘅係另一條嘅道路，係一條謙遜、平和同埋專注嘅道路。我哋要記得聖雅各伯宗徒佢所提嘅提醒，佢所講嘅提醒，迅速咁去聆聽，緩慢地去講，緩慢地去動怒。聖神仍然都喺度講話，但係佢唔會喺吵鬧之中，而係喺沉默之中，喺真理之中，喺我哋嘅靈魂嘅安靜嘅角落中去發聲嘅。所以讓我哋成為真正願意去聆聽嘅人，嗰啲向聖神敞開心扉嘅人，讓佢責備我哋嘅罪，教導我哋乜嘢係正義，亦都提醒我哋審判最終要嚟臨。如果我哋願意去安靜我哋嘅口舌，去平靜我哋嘅心靈，去用心去聆聽，我哋唔單止會聽到真理，我哋仲會被真理所轉化。所以讓我哋一齊去抗拒手機、社交媒體、電子產品嘅成癮，無止境嘅干擾，冇意義嘅噪音，讓我哋重新去回到天主嘅臨在之中。喺嗰度有仁慈，有正義，亦都有恩寵，等待住所有願意去聆聽佢聲音嘅人。願天主祝福大家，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者，阿們。